大家好啊！我咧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，咁大家可以咧去下面嘅連結咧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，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。同一時間咧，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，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，歡迎大家可以報名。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咧，記得 WhatsApp 我哋。講翻我哋納斯達克指數先啦。嗱，上個禮拜咧，我哋講過其實理論上我哋點都係做 buy in 呢個動作噶啦。納斯達克指數例如呢啲位，不過我係預唔到佢第二日咧係跌咁多嘅，因為呢一支燭即係6月9號咧係跌得好誇張嘅。嗰一日單日咧，如果你睇嘅話咧，你係會見到咧單日係由最高到最低咧係1600點嘅。呢一日係令我嚇咗一跳嘅，因為我原本 expect 呢一日咧係唔應該跌咁多。你呢啲位跌咧係冇嘅，你只能夠等佢 settle 咗，同埋有同學問我會唔會繼續跌落去？當時你點會日日跌千幾點啊？黐線，日日跌千幾點咧，好快冇晒嘅咋，成個納指係唔會嘅。OK， 咁所以如果同學之前有做 short put 嘅話咧，其實理論上而家應該都賺到七七八八㗎啦。然後我係想講咩咧？就係因為而家咧納指又去翻上面啊，所以我哋係唔買 QQQ 嘅。係啦，唔買 QQ， 我自己平咗1/4嘅 QQQ 㗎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就預期咧去翻呢啲位，我哋就再買，即係呢一條線中間下面再去買嘅。咁就所以大家如果用呢個指標收到呢個指標嘅話咧，嗰個用法好簡單嘅啫。原本個指標咧應該出到嚟係咁樣嘅，出到嚟係咁嘅效果嘅。但係你咧 remove 呢啲 label 咧，咁就用得㗎啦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係睇呢一條中線去做嘢嘅。咁大家睇過呢個指標嘅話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個 curve 跌翻落去，去翻呢啲位咧係好正常嘅，即係大概去翻啱啱 overheat 呢啲位置咧，好正常嘅。即係我哋點都有QQ 埋嘅未來 ，OK， 同埋而家嗰個槓桿等佢升到上去，又要使一次槓桿嘅 ，OK， 所以理論上我哋係以減 QQ 為主嘅，所以我仲有1/4注 QQ 要減，另外嗰2/1注 QQQ 咧就長期會持有嘅 ，OK， 但係納指理論上就完全翻去升勢㗎啦，講都唔使講㗎啦。然後咧講翻恒生指數你見到咧我係少俾咗恒生指數嘅，因為咧如果以一個股票市場嚟講咧，恒生指數係最差㗎啦，即係咁多個市場入面係最差㗎啦。OK， 即係之前都同同學講過嘅。如果想今年好啲嘅話咧，遠離港股咧就 OK 㗎啦，即係港股係大價股啊。好啦，你見到咧，我哋之前畫晒啲線嘅呢一啲，但係我哋再畫一次俾大家睇，亦都係放翻你有 TradingView 你畫出嚟就 OK 㗎啦。由呢度畫個固定範圍成交分佈，呢個低位畫到呢個高位，好簡單啫。你見到咧啱啱好係頂住咗第一格啦，第二格最多人買嘅位就喺呢度。咁即係一上到去，已經係即刻有信號地壓翻落嚟啦。所以如果你諗下，佢一浪咁樣跌，升翻去又跌，即係一浪比一浪低咁樣插落去咧，就好差噶啦。下一格就跌到去24,200點，然後再跌到23,200點，一格一格咁殺落去咧，就好 Q 差嘅。OK， 咁所以恒生指數嘅大價股我係冇乜點講啊，因為最靚仔嗰啲咧已經升都升晒噶啦，一隻廣發證券比較好啲，咁都唔錯嘅。廣發證券你見到，如果穿埋依啲位118個1咧，2毫1咧就更加靚啦，係啦，即係穿到呢個位就更加靚啦，就可以留意啦。咁但係除咗呢一隻之外，你見到港股咧係冇咩嘢好關注咁得呢隻係叫做靚仔少少嘅啫。咁其他你問我都係麻麻地嘅。美股係升㗎，即係琴日成個美股係一浪比一浪高，一下子又夾到翻上去嘅。理論上恒生指數係要跟，唔跟咧就成個市都好曳啦。一個咧係同學仔成日 send 俾我啦，做例子嘅。咁我點睇？佢話巴菲特沽 Q 晒，咁你點睇？2024年沽嘅巴菲特，7月沽嘅，7月沽完幾日傳動，係咪變到好強啊？強嘅股票我哋會點啊？要買咯，跌翻落嚟係咪跌到落去68二天線？我哋又可以喺邊度買啊？我哋可以喺82天線買，或者彈翻去60天線嗰度買。當時
巴菲特咪沽完，係咪跌咗？升翻上去呢度係咪全部？係咪升翻上嚟好強勢？落翻60天線做乜？做翻呢度一拜30幾蚊，又升上去50幾。OK 啦，唔關事，完全唔關事㗎。同阿巴菲特沽唔沽係唔關事嘅。3個 step 選股、分析股票同埋部署買入嘅，點解呢3個 step 嘅啫？我哋大眾勢策略嘅選股重點得幾個啫？就我哋唔睇任何嘅評論，同埋我哋唔睇業績嘅。OK， 新聞係最唔睇嗰樣嘢嚟㗎。係啦，我哋睇佢兩樣嘢啫，強唔強勢，同埋值唔值博，有冇機會向上升嘅啫。淨係睇呢幾樣嘢得㗎啦。講下1888係咪到頂？而家未有任何到頂嘅信號係叫做好頂咯，係啦，因為呢一隻係完全係你唔知去到邊嘅，你唔知去到邊嘅，因為全部都係啲消息嘭嘭聲去買入1888，咁你呢啲計唔到，因為佢歷史高位嚟噶嘛，你歷史高位冇得去計噶嘛。OK， 我估冇人估到呢一隻嘢去到80幾蚊咯，黐孖筋80幾蚊，但係你見到同期嘅任何一隻港股都冇佢咁強嘅。係啦，如果你有開熱力圖去睇嘅話咧，我哋開翻熱力圖去睇港股嘅市場。喺我嘅角度，而家個 curve 咧，我哋只能夠個 curve 去睇，就係佢而家嗰個斜率係咁斜嘅。如果佢一減速咧，你就要減住啦。一減速你就要減住。你見到佢嗰個斜率係斜得好犀利嘅。好，然後你睇恒生指數，你睇下呢一個禮拜表現好啲嘅股票咧，又係全部去翻晒啲金融股嘅。你見到保險股我哋之前其中一隻我冇記錯係宏利，係靚啲噶啦，叫做宏利好似94，講過係945，最靚係945噶啦。上個如果以出信號嚟講，最靚恒生指數嘅股票係945噶啦。上一次即係唔計1888唔計1888。OK， 你見到靚嘅股票唔多175好過之前噶啦，200呢啲然後保險股全部都係開始好翻啲嘅，全部都開始好翻啲嘅。所以你見到例如中人壽係啦，幅圖都仲係可以接受嘅，幅圖都仲係可以接受，係見到買入位噶啦。箭嘴又嚟多次呢度，然後又見到佢呢啲全綠位，即係而家2628係入翻去我哋嘅篩選 list 入面。OK， 咁當然保險股唔係佢最勁啊，都係嗰句945係最勁嘅，係啦。但係你例如友邦咧，幅圖都冇佢哋咁靚啊。你睇友邦呢啲就曳好多啦，仲係全紅，即係冇信號嘅，升翻上嚟都係爭啲嘅175。好，例如175而家升翻上去啦，有機會再出 signal 嘅。OK， 有機會再出 signal 嘅。咁你大家就留意翻出 signal 呢啲位置，出 signal 呢啲位置。OK， 有冇出埋全綠 ？OK， 有冇出埋箭嘴？咁就 OK 啦。你見到之前箭嘴一出嘭嘭聲升嘅，加埋呢啲，加埋全綠。但係而家你見唔到有全綠咧，就爭啲啦，即係175。但係你見到成個熱力圖咧，唔多隻係靚仔嘅，唔多隻係靚仔，你都見唔到咩板塊係特別靚嘅。最靚就係成個金融板塊嘅，銀行股係最靚噶啦。即係只能夠又留意翻呢啲板塊啦，又係出箭嘴個板塊夠強嘅，係啦，咁就衝入去咯。出箭嘴板塊夠強嘅，又係進擊咯，係啦，出箭嘴全綠板塊夠強，全綠板塊夠強，係啦，得翻呢啲嘅啫，即係港股得翻呢一類嘅股票可以玩嘅啫。你見到唔多嘅，係啦，真係升嘅股票或者叫做強嘅股票咧，係好少嘅，好少嘅，少到有啲可憐。而家暫時最靚仔嘅 XX 都係仲喺BTC 入面啊。如果以指標嘅角度嚟睇咧，BTC 咧係已經去到要每日買入嘅情況嚟㗎啦。OK， 未到槓桿買入，但係我哋已經要睇到去大概46,000蚊，係啦，即係仲要跌落去，掂到呢啲位。OK， 我哋就喺呢個 range 嗰邊買入啦。AMD 好難加倉真係超難加，佢回都唔回啊！最難玩係呢樣嘢，即係佢回都唔回嗰下抵死啊嘛，
係啦，AMD 佢回都唔回啊，即係所以令到我非常之好唔友好啊，對於普通投資者真係好唔友好。係啦，即係一般嚟講，你點都要回下俾大家賺下錢噶嘛，佢回都唔回，而且成個納指係好鬼衰嘅，佢係專登 gap up 去令到大家輸嘅人就輸晒啲錢，贏嘅人就繼續夠膽持倉嘅人就繼續去玩呢隻股票咯。係啦，好癲嘅，所以你見到佢係成個納指嗰幅圖係 PK 到不能再 PK 嘅。SpaceX 可以加倉，佢起碼因為佢由150蚊開始已經係要慢慢升，即係起碼 SpaceX 冇睇錯嘅話，應該升到下一個季度，下一次出業績嗰附近咧就差唔多啦，就差唔多完啦。OK， 而家192蚊啫嘛。目標就300零蚊咯，但係自己 set 翻個止蝕啦，自己 set 翻個止蝕啦，係啦，目標升翻到去300零蚊就合理少少，係啦，對於成個牛市就合理啲。AMD 加唔到倉啊，但係你呢啲位咪可以加咯，再突破呢啲位你都可以加。